嗱，呢個係部剪草機，呢個剪草機叉電嗰個嘢，我睇個說明書，如果佢綠色燈冇斬嘅就真係叉滿電。嗱，如果我攞呢個，嗱，我而家落起咗嚿電池啦，我塞咗個嚿電插入緊呢個位，同埋插咗 safety pin，跟住之後我睇說明書咧，應該咧撳呢個就撻得着部剪草機，但係都係撻唔着咯。